老友記你好啊，今日我介紹你哋食嘅呢就係沙田柚，有啲人呢叫佢碌柚嘅喎，好有益嘅喎，佢有好多膳食纖維啦，又有維他命 C 啦，可以幫助個傷口復合啦，又有促進消化、增強免疫力，又可以維持心臟健康，同埋你聞嘅時候呢，好香嘅喎，啲果皮有即提神嘅作用嘅。咁沙田柚呢，佢有個降血壓嘅功能啦，降血脂，譬如有心律不整啊，都係有好處㗎。但係因為佢始終都有糖分嘅，所以都食落個份量呢都唔好太多啦。因為佢都係高鉀啊、高磷嘅食物。如果有腎臟病嘅患者咧，就唔好食咁多啦。一塊兩塊就可以。同埋佢都係偏寒涼嘅。食嘅時候都係注意份量啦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請點讚，跟住就留言同埋分享有需要嘅朋友。拜拜。